晚安咁多位，準備同大家講一啲都幾抽象嘅嘢，啱啱發生嘅。咁話說呢，我頭先呢去到一個地方，準備做一啲呢唔係好合法嘅嘢，又唔可以叫犯法嘅，咁啊但係唔太合法啦。咁跟住我一個人呢，其實係做唔到嘅。咁我想人幫我，跟住我就停低咗架車一陣，跟住我就見到隔離有個男人，我就呼叫佢啦。咁原來呢，佢係大陸人嚟嘅，佢唔識聽廣東話嘅。咁我就即係用國語同佢講即係叫佢幫我。佢好快就即刻跳咗出車，就同我一齊合力做咗呢件事。咁喺做嘅途中呢，即係我諗前後大概可能10分鐘啦。喺做嘅途中，佢係即係手尾做得好好。跟住呢，有個男人，另一個人嚟衝咗埋嚟，話：喂，你唔可以咁樣做呢啲啊！咁樣啦。跟住我哋兩個扮聽唔明啦，扮自己大陸人啦，即係我自己都係。咁總之就佢又好冷靜嘅喎，佢又冇話即係見到人哋屌啊，佢又會即係冇啊，佢就係好冷靜咁同我幫我做晒成件事。咁跟住我仲要佢做到尾水嗰陣時咧，我就覺得哎呀死啊，唔得，做唔到啦。跟住我就上翻車，我話我可唔可以上翻車先？佢可以啊，你上車先，我幫你做埋佢咁樣。跟住我就覺得哇，真係好好，即係呢個係真正嘅 alpha male。其實喺大陸咧，即係如果我個人喺大陸咧，我都會遇到幾多呢啲男人嘅。但係喺香港咧係近乎零啊！我唔係踩香港男人，即係一個地區文化嘅差異嚟嘅。即係我覺得你話北佬又好，總之往越北嘅地方走，即係佢哋係越撈嘅。呢個男人都一定係北佬，一定唔係南方人。咁佢哋就會係有種氣魄啦、勇敢啦，同埋即係佢幫你就係幫你，佢唔會諗即係有冇咩人屌啊，點樣成啊，好好咯，即係唔識講啊。即係 alpha male 其實呢啲真係真正嘅佢會激活到個女人呢嘅一種感覺嘅。即係譬如果我見到呢啲男人，我就會覺得哇，其實你點樣對我都好，你點樣對我我都覺得你係好啊。例如你話你偷食啊，你出軌，你打我或者係其他嘅嘢，你會即刻覺得嗰個妥協度會好高。我真係呢種感覺，即係我見到呢一個嘅男人嘅時候，就好重咁嘅感覺。即係我點解成日話呢？我人生真係呢一年幾先開始行運啊！我以前從來都唔會喺香港見到呢啲人嘅，即係可能佢哋存在喺香港，但係我見唔到即係我係第一次，呢新人我第一次見到一個男人係咁樣出現咁 which is 我呢排即係其實呢1年半載，講真嗰句，即係運氣都好唔錯遇到嘅嘢都好好。我終於知道原來人行緊一個喜用嘅大運係一個咁好嘅感覺。即係你去到邊度你都覺得好順。以前你如果唔好認真咁去挑揀，一定揀到啲垃圾。而家係你發雞盲，求其篤啲嘢都篤得啱嘅。你遇到就算你做嗰啲唔好合法嘅嘢，都會有人一個陌生人會咁樣幫你，係嘛？即就係呢個感覺咯。香港男人係點呢？就算佢識你或者唔識你都好啦，你試下喺停車場叫個隔離唔識個男人幫你褪一褪架車，佢都黑晒面㗎。即係呢個係我哋個香港呢個文化咯。咁大陸人係好好多嘅。我成日都話，如果你接受到喺大陸生活或者你接受到喺上邊即係嫁大陸佬嘅話，我覺得上面嘅男人係好嘅。你問我，即係如果你能夠嫁到俾一個 alpha male，一個咁有型嘅男人，呢個男人我諗40零歲度啦，不過佢真係幾有型嘅。即係佢嗰種型唔係因為佢靚仔嗰啲嘢，嗰啲係佢個型係佢成個人嘅氣質即係佢係好有承擔嗰種人嚟嘅，又好願意去。即係覺得好仗義咁嗰種感覺咯。呢啲係你好難喺一個香港男人身上。香港男人係有種鳩鳩屎屎嘅感覺嘅。即係你嫁到俾呢啲人，嫁到俾呢啲北佬撈佬，你會覺得你對佢容忍度會好高，因為呢種係真正嘅 alpha male，好激活到你女人即係潛藏意識裏邊想依附嘅嗰種感覺嚟。係啊，我知喺大陸嘅時候我就會成日遇到呢啲人，但係喺香港係唔會有，所以係震撼。我覺得呢啲喺香港係好吃得開嘅。係即係少啊嘛，物以罕為貴。就算你話佢家暴、佢出軌，相對於佢呢個咁男人嘅 alpha male 嘅呢一面，真係不值一提，不值一提。係順帶我講兩句啦，即係我頭先講到大運呢樣嘢，我最近感觸好深啊！真係呢，以前呢，真係。你如果唔好好編排一啲嘢，唔安排，唔去趨吉避凶去做一啲事嘅話呢，嗰啲嘢實賴嘢嘅。以前你係
守好多道門啊，最後都會俾人入屋爆格啊，都係會瀨屎炒粉嘅。而家就唔係啦，呢幾年我揾嘅錢同埋你哋啲人知我做緊啲咩啦。依家咁或者係好多遭遇啲小嘅遭遇，請個人翻嚟都特別好。咁你可以話因為人生經驗多，而家開始識得選擇，其實都唔係嘅。以前係直頭係冇得揀，你會覺得就係啲垃圾走埋嚟嚇，你點樣去揾好多人幫你把關，最後喺隔離嗰啲嘢都係閪嘅，或者你一間屋千挑萬揀都揀唔到間最好嘅屋嘅，即係就係呢種感覺係氣餒無力嘅。所以我覺得人如果你喺一個唔係走緊運嘅時間，就即係所謂嘅韜光養晦又好，或者你接受咯，係啊，即係可能事倍功半咯。咁而家我覺得即係有啲嘢就可能有啲債還得七七八八即係人生開始真係覺得好順好舒服。我唔知點樣形容，你哋而家聽到我附近啲係咪啲蟬定係雀仔聲？我唔知呢啲叫咩聲，夜晚黑嗰啲，我都覺得身心舒暢，即係好自在、好平靜、好你覺得即係開始你啲甘嗰啲甜嘅嘢開始嚟啦，係啦，你求其屎忽撞棍喺街度遇到個人都係好嘅。而家我希望你哋都即係，如果你哋呢一段時間其實唔關久唔久運事，即係你如果呢段時間你自己有咁嘅感覺，我都覺得你要係接受呢個好咯。我哋捱咗咁多年苦嘅人，即係唔容易去接受呢一個嘅甜，甚至會恐懼。點解會咁好？即係開頭好嘅時候我都好唔慣，我會覺得即係咪要還㗎？係咪一啲即係哎呀黎明前風暴前嘅一種即係平靜啊？咁但係你後來就知道，當你識得一啲少少嘅國學啦你就會知道哦，即係原來真係其實我已經入咗我自己個運幾耐啊！我同九運同步，我係上年2月開始嘅，咁去到而家你哋群組嘅人都見證住我其實我群組咁啱就係 exactly 嗰日，即係2月4號即係開嘅，所以真係無獨有偶，我都冇特別去揀日子或者點樣成，就覺得好好咯。跟住你會發覺喺你往前識嘅人，即係譬如你2024年，如果你將呢個做一個年頭咁一個節數啦，之前所遇到嘅人事物嗰啲嘢，你係點樣把關，點樣去挑揀嗰啲嘢都係閪嘅，係啊，真心講，而家係好多都好，但係我唔能夠同大家 share 咁多啦，即係你哋群組啲人知道我喺大陸做咗啲咩咁各樣咁太好啦，即係種甘甜，你會覺得自己今世前半生捱咗咁多嘅苦，跟住開始顯現出嚟，無論喺身體嘅健康上面即係自己阿 B 嘅一個好好嘅，佢自己過緊一個生活你富足或者呢啲嘢太好啦，真係係啊。